OK 啊，而家我先行一行先啦，佢呢個啊，咁呢個行咗個基本嘅測試，呢個唔關事嘅，係啦，繼續行會正常嘅，係啦，好，咁就所以基本測試係做啲乜嘢嘅咧？好，基本測試其實係做呢度嘅啦，好。咁呢個有啲文字啦，有中文啊、葡文啊喺晒度啦嚇，跟住呢個就係呢個 method 啦，係啦，喺入邊佢就將佢寫入去呢一個咁嘅 array 入邊咯。咁嗰個最大 size 係20啦，呢個咁樣。咁呢個入邊就係咁寫嘅，其實好簡單嘅啫。設定咗一個動態嘅 array 嘅 size 先，定翻呢個 size。跟住呢個就係關鍵啦，即係呢個 Delphi 本身，即係將個 string 咧用呢個 UTF-8去編碼然後寫落去呢個 buffer 入邊。好咁寫完之後，跟住我就將呢個動態嘅呢個 buffer 咧抄翻落去，想提供呢個啦，因為呢個係一個靜態嘅一個 array。好，咁就抄翻落去。咁就呢度就係轉換咗幾多個 byte 咯，咁我就寫抄翻咁多 byte 抄落去啦。咁之後再後面嗰啲咧，我就填個空格填上咯，填滿晒成個 buffer。好，咁就跟住之後咧就係第二個啦，攞咗個 buffer 填咗之後咧，跟住而家呢個 read from 呢個 buffer 咧，就由呢個 buffer 度將佢攞翻個 string 出嚟。咁咧都一樣講個 size 係20啦，當然。好，跟住佢 return 翻個 string 啦。咁呢個係類似咁做嘅，一係先整一個動態嘅 buffer 先，係啦。咁多 size 都抄晒啲嘢過去。包括後面啲空格。好，跟住就用翻呢個 get string 啦。咁佢就 buffer 嗰度咧去讀翻個 string 出嚟俾翻你。咁之後我就 trim right 就將右邊空格刪除跟住就作為個結果。好，咁現在所以我就對比翻呢兩個 string 係咪一樣咯，恢復翻嘅。咁正常應該恢復翻嘅。好，跟住呢個就試一個咧，就係完全係用晒個 buffer 㗎啦。呢度有4個，所以呢度我又整佢4。即係最多寫佢4。咁亦都會得嘅，應該呢個好。跟住再下一個就係話呢個4，但係呢度得3，即係 buffer 唔夠嘅。咁所以佢就應該去 throw 一個 exception 出嚟嘅。如果唔 throw exception 咧，反而我哋就話佢有問題㗎啦。咁 throw exception 就呢度接住咗之後咧，我哋乜嘢都唔做，一係正常嘅，係啦。咁最後就 show 翻佢 work 啦。好。咁第二樣嘢就係話，第二個咧我哋就係呢個 file test 咯。寫啲嘢去 test file 度啦，跟住讀翻佢入嚟，檢查個內容係咪一樣，係啦。好，咁佢呢個做嘅咧係呢度嚟嘅，係啦。write to test 跟住 read from test file 係啦。咁 write 佢嘅時候就係咁樣咯。咁就 write 嘅時候咧，我哋就定咗個乜嘢咧？write 嘅時候咧，最主要我哋整咗個 data record 啦。咁係一個咁嘅類型嚟嘅啫 record。咁有3個 field 咯，係啦。咁唔同長度嘅，長度嘅20、40、15咁樣，係啊。呢個總長度。好。咁就寫嘅時候咧，我哋有嘅係 string 啦，跟住我用翻頭先個 method 啦，寫入去第一個 field 度啦。呢度寫第二個 field，呢寫第3個 field。好。咁跟住就寫落個 file 入邊啦。我用呢個。呢個就係呢一個由呢個地址開始寫咧，呢個變量地址。跟住就寫幾多個 byte 咯，係啦。好，跟住讀翻入嚟嘅話咧，都係啦。嗱，開始讀入嚟呢個地方啦，跟住讀幾多個 byte 啦。好，跟住我就每一個 field 咧，將佢轉翻做由佢入邊讀翻個 string 出嚟咯。檢查下個內容係咪同頭先嗰啲一樣。好，係啦。咁assure佢咧一樣就冇問題啦，唔一樣佢就會 throw exception。咁就最後成功啦。好，咁你睇下我哋呢個讀出嚟呵。我哋嗰個 file 叫 file 1㗎，咁我哋可以睇翻佢都得嘅。我哋可以睇翻佢嗰個 file。喺呢度嚟嘅。咁就我抄咗佢，譬如話我將佢改名，好，跟住我用 IE 去打開佢，
正常嚟講應該開始你開唔到呢個嘅，係啦，因為你應該要揀翻嗰個編碼嘅，係啦。咁一開始其實佢會揀咗個 Big Five 嘅可能，好，咁我哋要揀翻個編碼，揀翻做 UTF-8編碼，因為我哋入邊用 UTF-8嘅，咁你見到就會睇翻晒嗰啲文字出嚟。